正方，你哋正方。係後面真係木偶最重要嘅花牌啊！我睇住啦，冇啦。可唔可以留翻個位俾我拍片啊？講咩？有冇位啊？我哋有冇位入嚟啊？可以入嚟啊？特别是夜里。溫柔仲可以望住佢。溫柔犀利。好尷尬，唔知我唔會我。俾啲時間翻去邊個嚟㗎？我跟住邊度好遠啊？出汗啦！咁快收咗，咁冇快收，冇快收，唔快收唔好玩啊！夠吹，做乜你自己要收唔出？正花攞翻嚟，攞翻嚟，正花出嚟先，攞翻出嚟，攞翻出嚟，你 keep 一隻。諗唔到添，唔好亂講嘢，大事我做晒。